空多吉少啦。我帶3個都多咗。我帶咗4個添，但係好嘥咯，其實抌咗佢。我唔抌。原來係咁樣食。係咯，算啦，咁樣冇得拎起我就。喂，呢度有手信鋪喎，要唔要入手信鋪啊？去手信鋪睇下。有追追公仔啊！係咩？呢個嗰啲係要打埋彩黑嘅喎。啊！我要買一隻呢，幾多錢啊？最細粒嗰啲，因為麻油脂。349啊！而家呢隻，會唔會呢啲特別貴啊？其實會唔會同商場都係差唔多？你知有時呢啲399，你幫我睇下幾多錢？399啊！係啊， 151。其實都幾貴喎，一隻。巡下先。其實都好似好難上落咁。哦，gentleman。我哋今日自由活動，難得有幾個鐘。得半日啫。啊！到此一遊啦，我哋。呢個600幾蚊，即係600幾呢度。嗯。呢個又有呢件有冇鎖匙藍色衫。係咪？係啊。呢個杯就係買俾我家姐嘅，呢一隻就買俾麻友子嘅。我就買咗呢啲。係啊，我買咗兩個唔同顏色，買咗俾屋企人。呢個都幾得意呢個，細細粒啲。係啊，呢個靚喎。係咯，其實細粒呢啲都好靚嘅，呢啲好迷你，呢啲都好靚。經過呢個隧道過嚟呢一間鋪頭，手信鋪頭。我覺得呢間冇咁逼，同埋啲價錢都 OK。頭先嗰啲好逼啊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係自己整，好似話呢間都出名嘅喎，自己整即刻整嗰個桶。Ice cream vanilla chocolate strawberry and ice cream， 冇嗰個 ice cream vanilla chocolate 嗰個。你本身係想整咩？開心果嗰個咯。少嘢揀咯，呢間。但係呢個都好似話 OK 嘅。我估係有個桶，但係頭先嗰間勁吸引喎，即整，冇咁多花神。呢啲都好靚。就叫阿樂整俾佢睇。係啊，呢啲嘅唔係啊，想係咪應該買俾我嗰2個小 BB 啊？熊仔咪啫你。冇打稿㗎。而家我哋 lunch 都未食，食雪糕。但係如果你肚餓嘅時候，淨係食甜嘢係滿足唔到個人㗎喎。係咩？嚇，你滿足到㗎，就係食甜嘢。爭少少嘅，但係咪就係咯可以嘅。係滿足唔到個人。係啊，好大。
勁新鮮啊！你睇，遠處已經聞到嗰個味啦。好香啊！哇，好誇啊！軟糖咯，好大粒喎！哎呀，禮神好中意㗎，但係會唔會買到破產㗎呢間？超巨喎你嚇！半隻手咁大呢個啤啤。哎呀，小狗仔啊！你睇下小狗仔入嚟，一定勁開心啦佢。係咩？個盲犬嚟㗎，有係咩？佢又有個手刀㗎。哦，而家佢可以入嚟啦。係啊。運啲糖咯。哇！一間賣軟糖可以開到咁勁。就算我唔食糖都覺得好開心喎，入到嚟。哇！哇！超大條呢個。豪華。佢呢間都有啊。可以啊。熱地啊！放俾大家。係啊，聽日就落雨啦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影啊？望出邊。呢個唔係 Elsa 嚟㗎，呢個 Elsa。呢個係咪 Elsa？我覺得似係啊。就係咯，好細個都好似屋企有呢啲類似。我都有，都係手工呢啲啊嘛，全部有啲係。唔係啊，呢啲成日係玻璃拉出嚟㗎。有鏡面，即係有係啊，史立莎啊，你睇。冇鋪到啊，係啊。有白色鋪度喎，我覺得
得白色嗰個係 poodle 咯。史後生啊，真係史後生，史後生佢整得好靚。係喎，冇黑色嘅 poodle 同。行咗無敵斜嘅斜路，為咗食嗰個餐，行無敵斜嘅斜路。係咯，試下。係咪？係咪 OK 㗎？我覺得。咁我哋行上去啦，就我哋要行完呢個長命斜、長命樓梯先可以再去食飯，因為頭先嗰間已經 full 咗啦。阿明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我哋就行咗一半啊，好快啫嘛！我哋望到平地啦，完啦，完㗎啦，完㗎啦！只不過係1/3啫嘛。唔係，而家一半咗啦。係咯，係啊。但真係好辛苦喎，真係行呢個長命樓梯。好，終於完成咗呢條樓梯啦。我哋係為咗邊個景啊？就係為咗呢一個景啦。就係為咗呢一片景行咗嗰個長命樓梯。啱啱行完嗰個樓梯，滴晒汗啦。係就係為咗呢一個景啫，我哋仲有嘅係好靚嘅，但係真係行到滴晒汗，濕晒啦個人。又行啲斜路，跟住又行樓梯。我呢啲喺香港都截的士嘅人真係。有咩問下？哦，好彩。我坐入邊啦。你坐入啊？哇，有毛嘅喎，我都係唔坐入邊啦。呢個都有嘅，你可以移。但係嗰個係啊。我幫你影啊！你呢度後面都好靚。食 beef tartar。呢度係咪有豬手㗎？可以食豬手係嘛？我食豬手，但係唔食豬肥豬肉。Yes, of course. 係咪啲洋葱要撈落去？可以啊。好，俾你睇下我哋靚仔嘅男同事，嚟自邊個地區㗎？呢個泰國真係柬埔寨、菲律賓。下半卡。你都喂，你似金山喎都。get 到了。Hi，我哋呢個
job 完成咗80%啦，係咪80%？仲要 pack 嘢，其實都好辛苦。99%。咩仲要 pack 嘢咧？呢嘢係完咗先聽啊嘛。同埋因為我個行李超重咧，所以我部分嘅行李咧要靠呢位靚仔帶翻香港。可唔可以俾翻佢？唔好俾啦，送俾你。咁樣啊？個藍芝士我真係搞唔掂。佢啱啱食咗話好食。唔係喎，OK 喎。藍芝士唔臭咩？應該我覺得佢唔臭嘅，好臭嘅平時嗰啲，即係佢唔係正。即係唔正宗咯。咁如果咁講係咪？可能啦。易入口易入。你試下，你試咗未啊？我唔知啊。因為我一啲都唔講臭，因為我都唔知佢係 blue cheese。blue cheese。我頭先黐埋個包，唔臭㗎，真係唔臭啊！講真㗎。鹹啫嘛。係。嚟料啦係咪？有少少啦，你覺得係咪啊？刷牙，要刷牙。臭喎！金山你有冇食 blue cheese 啊？係啊，食晒喎佢。連埋個包埋。呢個唔掂呢個。呢個係金山。啱掂啊！佢似唔似金仔啊？好似啊，金仔。好有錢喎你。係啊。我係呢個嘅，我嚿牛排。啊？我嚿牛排咧？我唔可以調。佢係我哋嘅花蓮漫步者，小事。好大家，我都要生嘅。你呢個唔生㗎嘛？你哋咁3、2、1，你呢嚿靚啊！呢個我落咗。OK。但係點解佢唔俾牛扒刀嘅？好啦，粉紅色區嘅同事，攞起你個 V 通，睇下 Errol 值唔值得你投佢一票？3、2、1，pose。看完技术女士。嚟。我覺得係。哇，好靚喎！跟住你再低炒埋，低炒。佢哋呢啲咧好想呃嘢食嘅，其實。小天鵝，下次見啦，小天鵝。我哋係咪會再過嚟？係咯。啊，要尾啊！行得好辛苦。可能太多嘢食啦，因為哇！你睇佢隻鴨掌幾大。我哋諗住翻兜個雪糕，點知好似要排緊隊喎。但係我哋又要趕飛機喎。唔係㗎係咪？好啊好啊。Thank you。哇哦！你要唔要滗一啖先啊？你而家滗？而家滗。我滗你。係咪好好食啊？好開心講喎。係啊！而家熱辣辣嘅個桶。食到咧，開心果雪糕係真係食平時食嘅開心果。我都話開心果雪糕真係好好食㗎啦。平時唔係咁開心果味。真係好好食㗎呢個。我哋翻兜仲要喺佢未開門嘅時間就已經過嚟等啦。我係呢個 Mango， mango。所以佢哋見我哋咁有誠意，咁就早啲開門俾我哋。真係超好啊！你睇啲陽光靚到。我哋而家係轉車。而家就舒服啦，頭先就凍啦。即係一到呢個時間咧，就一個鐘頭。但係今日都唔會好熱喎。係啊。都唔知有冇一個鐘頭升一度。而家變翻我諗佢係呢一個，都幾靚。佢停嗰個就送俾我。
物。係啊，兩間。我耳飾橙色，你嘅耳飾咧，會唔會係變咗綠色嘅？係啊，我費事拆啦，我俾我家姐我都。